我係 Tomato Cherry， 我係一個住喺西班牙嘅香港人。今日呢一個 video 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嚟西班牙旅遊絕對唔可以錯過嘅9個地方。今日呢一個 video 除咗會 cover 一啲比較上熱門少少嘅地方啦，例如係馬德里啊、巴塞羅那、西維爾之外呢，我都會 cover 一啲比較上冷門少少嘅地方嘅。因為今日呢一個 video 嘅內容呢就比較長啦，咁所以呢，我都會同平時一樣呢，以分段嘅形式呢去structure 呢一個 video 嘅。咁如果大家想飛去一啲大家比較上有興趣啲嘅地方嘅話呢，可以睇翻以下嘅 description box 嘅。咁第一個要 cover 嘅地方呢，就一定係 Barcelona 啦。喺我之前嘅video 咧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嘅，就係巴塞隆納咧係令我深深咁愛上西班牙嘅一個地方嚟嘅。咁雖然已經係好多年前嘅事啦，巴塞隆納亦都改變咗好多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如果你係第一次嚟西班牙嘅話咧，巴塞隆納都係超級值得去嘅。咁巴塞羅那咧就係加泰羅尼亞呢一個自治區嘅 capital 嚟嘅。咁喺之前關於加泰羅尼亞歷史嘅 video 咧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啦，就係巴塞隆納咧係一個文化同埋藝術嘅中心地啦，喺成個西班牙入面。喺巴塞羅那咧，大家會揾到一啲好前衛嘅藝術啦，一啲好標奇立異嘅建築啦，同埋咧係一啲好靚嘅海灘嘅。如果大家編排行程嘅話咧，我會建議大家留大概3至5日左右啦喺巴塞羅那。咁因為咧其實within 個巴塞羅那嘅 city 咧都有好多嘢睇嘅。咁其實咧我喺巴塞羅那咧都已經住過一段時間啦，基本上咧巴塞羅那嘅景點咧我都已經去過晒噶啦。但係有幾個景點咧我係想重點推介俾大家嘅，因為我覺得咧真係非常之有特色啦。覺得如果大家有機會嚟巴塞羅那，尤其是係第一次嚟西班牙嘅話咧，一定唔可以錯過嘅。咁第一個地方咧就一定係 Sagrada Familia， 即係聖家堂啦。我相信大家對 Sagrada Familia 都唔陌生噶啦，因為咧其實佢都係一個西班牙或者係巴塞羅那一個好重要嘅地標嚟嘅。呢一個教堂咧其實係起咗100年咁耐啦。咁點解佢會take 咁耐嘅時間去起呢？就係因為中間經歷過好多戰爭啦，亦都係有一啲資源短缺嘅時候啦。咁但係當地嘅政府啦，或者西班牙嘅政府咧，都係非常之熱衷去完成呢一個作品嘅。咁話說高第咧，即係呢一個項目背後嘅建築師啦，佢係一個好虔誠嘅天主教教徒嚟嘅。咁其實咧，你可以留意到就係呢一個 Sagrada Familia 咧，佢成個 building 咧出面都係一啲雕塑咁樣啦，都係講一啲唔同嘅聖經故事啦。咁其實咧本身佢起 Sagrada Familia 呢一個區域咧係一個好窮嘅區域嚟嘅。喺佢嘅年代咧係有好多一啲新移民啊、難民啊住喺呢一個區域嘅。咁其實咧佢本身起 Sagrada Familia 嘅原意咧就係希望可以喺好遠嘅地方都可以傳達呢一啲聖經故事咁樣嘅。另外一個我好推介嘅景點啦，亦都係 Gaudi 嘅作品之一咧，就係呢一個 Casa Batlló 啦。Casa Batlló 咧係喺 Passeig de Gràcia 啦。咁其實呢間屋咧係本身起俾呢一個 Batlló family 嘅。大概喺19世紀嘅時候咧，加泰羅尼亞嘅經濟開始發達啦，咁亦都有好多有錢人咧就去請一啲建築師咧去設計佢哋屋企啦，令到其他人可以知道佢哋幾有錢咁樣啦。咁而 Casa Batlló 咧就係其中一個 example 啦。呢一個 Batlló family 咧當時就請咗呢一個高第啦去設計佢哋屋企嘅。咁除咗 Casa Batlló 之外啦，其實高第都有其他嘅類似嘅作品啦，例如喺同一條街嘅 Casa Milà啦。如果你可以嘅話，當然你係可以去晒兩個啦。但係我去過兩個之後咧，我覺得其實 Batlló咧係相對嚟講比較上有特色嘅。咁佢亦都係融入咗好多一啲加泰羅尼亞嘅元素啦，例如佢本身佢嘅建築咧係 based on 佢哋一個聖人叫做聖 Jordi 啦，which 係聖 George 啦嘅一個故事咁樣嘅。咁所以係一個好似龍咁樣嘅建築啦。詳情咧就等你哋去到 Casa Batlló 嘅時候再去了解多少少啦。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去呢一啲高第嘅作品度參觀嘅話咧，記住一定要預早 book 定啊，因為其實咧佢哋嘅門票咧都賣得幾快嘅，尤其係聖家堂即係 Sagrada Familia， 可能你個零2個月之前咧就已經要 book 定噶啦，因為咧佢哋係真係好爆，就算 weekday 咧都係非常非常之爆嘅。如果係 walk in 嘅話，你可能要排隊排好耐嘅。仲有咧就係網上咧，你係可以買到一啲較啲嘅套票咁樣啦。例如我知道咧，佢有一個套票咧係包咗聖家堂同埋 Parkway 啦 ，which 係高第其中一個住宅嘅項目咁樣嘅。咁其實嗰個住宅嘅項目咧就最後斷咗尾啦，但係都係好值得去睇嘅。咁如果大家都
都係有興趣嘅話咧，可以考慮下嗰一啲套票嘅。第3個好 recommend 大家去嘅地方咧，就係呢一個 Mercat de la Boqueria 啦。咁呢一個咧應該係成個西班牙最精彩嘅 food market 啦。咁入面咧有唔同嘅菜啊、肉類啊、魚啊去賣啦。At the same time 咧，佢係有好多一啲 restaurants 啊、bars 咁樣啊，亦都可以買一啲小食咁樣嘅。同埋我覺得喺嗰度買火腿咧，相對嚟講比起你去超市啦，甚至乎百貨公司即係 El Corte Inglés 啊呢一啲咁樣嘅地方買咧，都係比較新鮮嘅。但係當然啦，留意翻就係因為咧嗰度真係有好多遊客嘅，咁亦都係有好多扒手嘅，所以去嗰度參觀啊食嘢嘅話咧，就一定要小心啊！即係真係嗰啲財物咧係唔好放喺啲當眼嘅位置啦。因為我自己都有屋企人咧喺嗰度俾人扒過銀包咁樣啦，咁所以係真係好容易係走漏眼咁樣嘅，咁所以大家要小心啦。第4個我覺得大家一定要去參觀嘅地方咧，就係呢一個 Barrio Gótico 啦。嗰個 area 咧係有好多一啲歷史嘅文物啦，包括係呢一個巴塞隆納嘅主教堂咧，都係喺嗰個 area 嘅。咁喺嗰一度 wonder 一下啊，睇下啲小鋪頭啊，坐低飲杯咖啡啊咁樣，其實都係一個幾特別嘅體驗嚟嘅，我會話。咁但係如果你話住宿方面咧，我就唔係太 recommend 嗰一個 area 嘅，因為始終佢係個舊城區啦，咁所以咧遊客都係比較多啦，仲有就係有好多餐廳啊，好多 bars 啊咁樣咧，可能夜晚都係會比較嘈啦呢一個 area。仲有咧就係因為其實佢有好多一啲小巷啦，有陣時係你真係唔知道，譬如你轉咗入去你嗰個 Airbnb 嗰條巷嗰度係有啲咩人喺嗰度出沒啊咁樣，所以其實如果你話住宿方面，我就唔係太 recommend 呢一個 area 咯。咁最適合去巴塞隆納係一個咩時候呢？我會話大概係9月嘅時間嘅，因為9月咧佢哋有呢一個 La Mercè 嘅festival 啦。咁喺呢一個禮拜入面咧，就係有好多一啲唔同嘅活動啦，喺成個 city 入面，即係包括係一啲免費嘅 concert 啦、巡遊嘅表演啦，或者佢哋有一樣嘢叫做 Correfoc 啦 ，which is 係 fire run 嘅意思啦，就係佢哋拎住一啲煙花嘅物體啦，喺條街度跑啦。咁其實咧，你作為遊客咧，你都係可以去參與呢一個 Correfoc 嘅。仲有喺呢一個禮拜入面咧，喺巴塞隆納唔同嘅區域咧，佢哋都會搭一啲 human towers 啦，即係類似好似搶包山咁嘅物體啦。咁基本上咧就係人搭人咁樣起一個 tower 出嚟啦。佢哋真係可以搭到幾層樓高嘅。咁呢樣嘢咧就叫做 Castellers 啦，可能大家喺電視都有見過嘅。咁其實我都唔係好肯定 La Mercè 嘅時間係咪每一年都一樣啦。但係如果大家係諗住可能暑假之後大概係9月到嚟巴塞隆納去旅遊嘅話咧，咁我都係非常之 recommend 大家去留意一下究竟 La Mercè 係幾時發生啦。咁同埋咧係睇下佢哋嘅 event schedule 咁樣嘅。咁因為一啲歷史嘅原因啦，加泰隆尼亞尤其係巴塞隆納咧，同西班牙嘅其他地方咧都係好不一樣嘅。咁如果大家想知多少少嘅話咧，可以睇翻以上呢一個 video 嘅。大概1個鐘嘅車程左右咧，我哋就會嚟到巴塞隆納以北嘅一個地方啦，叫做 Girona 啦。Girona 咧都係屬於呢一個加泰隆尼亞嘅其中一個區域啦。如果大家有追呢一個 Game of Thrones 嘅話咧，其實有一啲 Game of Thrones 嘅場景咧都係喺呢一個 Girona 度拍攝嘅。咁如果大家係真係有時間可以去到 Girona 嘅話咧，我好 recommend 大家去呢一個 Eiffel Bridge 啦。佢全名就唔係叫 Eiffel Bridge 嘅，但係大家都 recognize 佢 as 一個 Eiffel Bridge 啦。因為咧呢一條橋背後嘅建築師咧就係巴黎嘅艾菲爾鐵塔嘅建築師嚟嘅。咁其實咧佢喺起呢一個艾菲爾鐵塔之前咧已經起咗呢一條橋噶啦。喺呢一度咧係一個好著名嘅打卡點啦。咁其實你見到咧呢一度嘅屋咧全部都係唔同嘅顏色啦，所以咧其實都係幾出片嘅。喺嗰度咧都係一個幾唔錯嘅影相點嚟嘅。離開咗 Girona 嘅市中心咧，我都好 recommend 大家去一個地方叫做 Figueres 啦。咁呢一個地方咧出名2樣嘢嘅，一樣咧就係佢哋每一年咧都會搞一個電影嘅 festival 啦，或者係一啲 music 嘅 festival 啦。咁佢都係一個海邊嘅城市嚟嘅。咁另外唔知道大家知唔知啦，就係有一個非常之出名嘅西班牙藝術家叫做薩巴多達利，佢嘅家鄉咧都係喺 Figueres 嘅，所以咧達利 Museum 咧就係位於 Figueres 嘅。咁其實咧我有去過達利 Museum 咧，都有去過 Picasso Museum 啊，或者其他嘅一啲 art museum 啦。但係我覺得達利 Museum 咧係真係一個幾 fun 同埋幾有趣嘅地方啦，因為咧其實你透過佢嘅藝術，你都會見到佢調皮嘅一面啦。而佢呢一個 museum 咧都係好反映到呢一點嘅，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去睇一睇嘅。另外 Girona 咧好出名嘅一樣嘢咧就係佢哋嘅 Costa Brava 啦，就係佢一個好長嘅海岸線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去 Costa Brava 嘅海灘嘅話咧，我係非常之 recommend 大家去一個地方叫做 Tossa del Mar 嘅。咁其實咧佢都係喺成個海岸線嘅其中一個 spot 啦，但係嗰度咧就係有一個類似一個小城堡咁樣嘅物體啦，喺個海邊咁樣，咁係幾靚幾值得去睇一睇，去影下相啊咁樣嘅。咁但
但係如果大家諗住去呢一個加泰隆尼亞啦 Catalonia 咧 which 係包括咗巴塞隆納同埋 Girona 嘅話咧，就要留意幾樣嘢啦。第一樣嘢咧就係佢哋主要講嘅語言咧係卡特蘭嚟嘅，即係加泰隆尼亞文。咁如果你話你去巴塞隆納啦，其實大部分嘅人咧尤其是係做餐飲業啊、hotel 啊、hospitality 咧嘅人咧都識講英文嘅，所以呢樣嘢就唔需要太擔心嘅。但係如果你去到一啲比較上僻少少嘅 area 啦，例如係 Girona 啦，或者係譬如如果你去巴塞隆納玩，但係你係住喺一啲附近嘅 town 仔嘅話咧，其實大部分嘅人咧都主要係會講卡特蘭嘅。咁卡特蘭咧係同我哋喺書本學嘅西班牙文咧係好唔一樣嘅，基本上係好似兩個唔同嘅語言咁樣嘅。坦白講 even 我係 fluent in Spanish 啦，但係我去到一啲Catalonia 嘅 area 咧，可能都未必同當地嘅人溝通到嘅。不過唔緊要嘅，大家有 ChatGPT， 大家有 Google Translate 嘅話，應該係會搞得掂嘅。另外咧就係 Catalonia 啦，尤其係巴塞隆納啦，佢哋嘅遊客比較多啦，犯罪率亦都係比較高嘅。即係唔好將一啲銀包啊、電話啊、一啲好貴重嘅財物咧放喺啲多眼嘅地方嘅。咁因為有咁多遊客嘅關係咧，其實都係好影響到當地人啦。每一年嘅可能 summer 嘅時候咧，都會有一啲當地人上街示威啦，就希望當地嘅政府可以控制一下遊客嘅數目咁樣嘅。而當地嘅政府咧都有相對咁樣作出一啲回應啦。咁包括咧就係喺 Catalonia 咧，佢哋係有一個獨有嘅遊客嘅稅項嘅。咁基本上咧，你只要喺Catalonia 呢一個區域啦，無論係巴塞隆納又好啦、Tarragona 或者 Girona 到 stay 都好啦，你每一晚嘅酒店錢咧上面再會額外加一個遊客嘅稅項嘅，其實就唔係好多，我諗幾歐到1萬咁樣啦。咁但係當然加加埋埋，如果你話你 stay 好耐嘅話，呢一樣嘢你都要 take into account 咯。仲有就係咧，當地嘅政府咧其實都係慢慢咁樣撤回一啲民宿嘅 license 啦。咁佢哋嘅 idea 咧就係by 2028年嘅時候咧就會縮減1萬個民宿嘅牌照嘅。咁所以可能呢樣嘢咧都會影響到唔同嘅一啲 accommodation 嘅價錢啊咁樣嘅。咁講完呢一個 Catalonia， 當然就唔少得呢一個 Madrid 啦。咁如果大家咧有去過西班牙嘅話咧，就會留意到其實咧你去巴塞隆納啦 which is 係 Catalonia 嘅capital 啦，然後再去 Madrid 嘅話咧，其實佢嗰個 vibe 係完全唔一樣嘅。咁當然都係有一啲歐洲嘅元素啦，但係你會留意到就係咧巴塞隆納咧係着重好多一啲比較上前衛嘅藝術啊、前衛啲嘅一啲建築啊咁樣啦。而呢一個 Madrid 咧係相對比較傳統嘅。To be honest， 我覺得 Madrid 咧係有少少似呢一個英國嘅倫敦嘅，就係一個 metropolitan city 啦，有好多歌劇睇啊，有一啲公園啊，有好多一啲 museum 啊。即係你問我嘅話，我又唔覺得係非常非常之特別嘅一個 city 啦。Compared to 其他之後我會介紹嘅地方。咁但係當然，如果你完全冇去過西班牙嘅話，咁其實我都好 recommend 大家去呢一個馬德里睇一睇嘅。你話馬德里嘅 city 咧，我就覺得睇嘅嘢就唔係太多，但係咧都有幾個景點我想同大家推介嘅。咁第一咧就係 El Prado 啦。El Prado 咧係成個西班牙啦最齊全嘅一個藝術博物館嚟嘅。咁其實佢入面咧就 document 咗好多一啲西班牙歷史嘅變化啦，或者 development 啦咁樣嘅。咁如果大家中意歷史嘅話，都可以去 check it out 嘅。El Prado 咧當然係要俾入場費啦，因為佢係成個西班牙數一數二嘅藝術館啦，或者博物館 in general 啦。但係佢每一個月啦都會有一啲 certain 嘅時段啊，或者某一啲日子咧係免費開放俾 public 嘅。所以咧，如果你係諗住去 El Prado 啦，或者諗住去馬德里咧，想睇一睇嘅話咧，我會 suggest 大家咧去網上 check 一 check， 究竟佢喺你 visit 嗰一個月入面咧幾時係做一個免費時段嘅。但係 even 咧佢有一個免費時段咧，大家要記住就係一定要預早 book 定嘅，即係你唔可以就咁 walk in 嘅。Let's say 佢話星期日嘅朝頭早係免費咁樣先算啦，你係唔可以星期日嘅朝頭早咧就去 walk in 嘅，你一定要預早 book 定嘅，同埋佢係有一個 limitation 嘅，所以咧佢嗰啲免費飛咧賣晒就冇噶啦。另外咧我都好 recommend 佢哋 La Latina 呢一個 district 啦。咁其實咧佢係一個 bars 嘅 district 嚟嘅。當然成個馬德里都係有好多唔同嘅餐廳啊，好多酒吧啊咁樣啦。但係 La Latina 呢一個地方咧比較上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有好多人咧係會去呢一個 district 度做一啲 bar hopping 嘅，即係可能佢去一間 bar 度嗌一杯嘢飲，可能嗰一間 bar 佢最出名嗰一個飲品咧就係 vermouth 咁樣啦。咁然後咧你喺嗰度飲完一杯嘢，可能食一兩啖，跟住咧就會去 move on 到下一間 bar 咁樣啦。所以係一個幾有趣嘅體驗嚟嘅。如果大家中意去飲下嘢食下嘢嘅話咧，我都好推介呢一個區域嘅。咁雖然咧我話馬德里嘅市中心咧就係一個 metropolitan city 啦，其實唔係真係非常非常之多
多嘢睇啦。尤其是如果你話你係唔識西班牙文嘅話咧，佢大部分嘅歌劇啊嗰啲咧全部都係西班牙文啦。但係其實馬德里附近咧係有好多一啲世界文化遺產咧係我覺得好值得去睇嘅。咁第一個咧就係 Segovia 啦 ，Segovia 咧係一個喺羅馬帝國侵佔西班牙之前咧已經 exist 嘅一個 city 嚟嘅，所以佢係一個好有歷史價值嘅地方啦。咁除此之外咧，就係大家咧可能都有食過西班牙乳豬或者聽過呢一樣嘢啦。其實咧西班牙乳豬咧係嚟自 Segovia 嘅，所以如果大家想試下呢一個西班牙乳豬嘅話咧，我好 recommend 大家去 Segovia， 即係佢哋嘅原產地嗰一度試一試嘅。而第二個地方咧就係 Toledo 啦，即係杜麗多古城啦。咁其實咧由馬德里出發都係大概1個鐘左右嘅啫。咁 Toledo 有啲咩特別咧？就係佢係曾經咧係成個西班牙嘅首都嚟嘅，去到大概16世紀嘅時候。咁所以 Toledo 咧係一個好靚同埋係好有文化氣息嘅一個地方嚟嘅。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少 Toledo 嘅話，可以睇翻以上呢一個 video 嘅。第三個地方咧就係 Cuenca 啦。除咗佢係世界文化遺產之外啦，佢係當時好多年前咧北非嘅穆斯林侵佔呢一個西班牙領土嘅時候起嘅一個山城嚟嘅，所以嗰一度嘅建築咧係同其他地方好唔一樣嘅。仲有就係咧，佢係有一條橋啦，咁好似過一個峽谷咁樣嘅物體咧，其實係幾壯觀嘅，我會話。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抽唔到時間啦，要去喺 Segovia、Toledo 同埋 Cuenca 呢3個地方揀一個地方去嘅話咧，咁我係絕對 recommend Cuenca 嘅，因為咧，我覺得嗰度嘅建築啦，或者係嗰度嘅嗰個震撼嘅感覺啦，比起 Toledo 啦或者 Segovia 或者甚至乎有好多其他西班牙嘅景點咧，都係好超班嘅，係 one of a kind 嘅一個景點嚟嘅。所以我係非常之建議啦，就算你話你去馬德里嘅目的主要係去 Cuenca 嘅話咧，我都覺得係非常之值得嘅。而第四個想同大家介紹嘅地方咧，就係 Seville 啦，或者係喺西班牙文咧就係 Sevilla 西維爾呢一個地方嘅。咁 Seville 咧就係成個西班牙佢最南部最多人口嘅一個自治區嘅 capital 叫做 Andalusia 啦。Andalusia 咧其實係一個幾特別嘅區域嚟嘅。咁喺之前關於西班牙歷史嘅一個 video 咧都有同大家提過啦，就係西班牙咧喺8至到15世紀嘅時候咧係俾呢一個穆斯林佔領嘅。啲穆斯林咧就係由北非咁樣由南至北咁樣打上去啦，所以咧南部 Andalusia 呢一個地方咧係俾穆斯林佔領得最耐嘅地方嚟嘅。所以相對嚟講咧，其實你去到 Andalusia， 尤其係 Seville 啦，which 係佢哋嘅 capital 啦，比起可能你去 Madrid 啊或者巴塞納咧見到嘅建築啊或者係感受到嘅文化氣息咧，都係非常之唔一樣嘅。而呢一班穆斯林咧曾經喺 Seville 呢一個地方咧管治咗佢哋佔領西班牙嘅領土足500年嘅時間嘅。咁所以咧成個 Andalusia， 尤其是 Seville 呢一個地方咧係有好多一啲穆斯林嘅 references 啊咁樣嘅。除此之外咧，其實有好多一啲大家熟悉西班牙嘅文化啦，例如係鬥牛啊，或者係 Flamenco 呢一個舞蹈咧，都係來自 Seville 嘅。咁綜合咗啱啱講嘅所有嘢啦，有幾個喺 Seville 嘅地方咧，我都好 recommend 大家去嘅。第一個地方咧就係 Alcázar de Sevilla 啦，呢一度咧係以前穆斯林起嘅一個皇宮嚟嘅。咁其實而家嘅西班牙皇室咧，如果去南部咧，尤其去 Sevilla 呢一個區域嘅話咧，都會繼續用呢一個palace 嘅。咁所以咧，其實係一個幾特別嘅地方，因為係非常之有歷史價值啦，而且咧仍然係in use 咁樣嘅。咁當然就係唔係成個皇宮都會開放俾人參觀啦，但係某一啲區域咧都係可以入去睇嘅。但係呢一個地方咧都係一定要預早 book 定你嘅entry 嘅，因為咧我試過就係去到 Sevilla 啦，諗住 walk in 行入去嘅時候咧，佢係嗰一日嘅飛已經賣晒啦，仲要係 weekday 咁樣啦，咁所以咧呢樣嘢都係要留意嘅。第二個地方咧就係 Plaza de España 啦，即係西班牙 Plaza 嘅意思啦。咁佢係一個好大嘅廣場嚟嘅。我諗你 summer 嘅時候咧都係可以喺嗰度遊下船啊咁樣嘅。我個人覺得啦，喺成個西班牙入面咧 Plaza de España 應該係我其中一個最 favorite， 我覺得最靚嘅一個地方啦。嗰度影相啊、打卡啊，甚至乎你去行下啊、坐喺度睇本書啊咁樣，其實都係一個好寫意嘅感受嚟嘅。而第三個地方啦 which 我冇去啦，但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去了解一下啦，就係呢一個 Plaza de Toros 啦 which 係西維爾嘅鬥牛場啦。咁頭先我講過啦，就係因為鬥牛呢樣嘢咧，其實係來自 Andalusia 啦，咁其實係來自幾個地方嘅，而 Seville 咧就係其中一個發源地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想睇鬥牛嘅話咧，嚟到 Seville 咧嗰個感受咧應該係完全不一樣嘅。咁咩時候最值得嚟呢一個
Seville 咧，我會話除咗最熱嗰幾個月啦，即係7月8月之外咧，其實其他時間都係非常之唔錯嘅。特別想提一提咧，就係佢哋4月嘅時候咧就會搞一樣嘢叫做 Feria de Abril 啦，咁就係一個長達1個星期嘅 festival 嚟嘅。During 呢一個禮拜嘅時候咧，遊客又好啦，或者當地人又好咧，佢哋都會着一啲傳統嘅 Flamingo 嘅服飾啦，咁喺條街度跳舞啊，飲下嘢啊，食下嘢啊咁樣，咁所以係一個幾特別嘅體驗嚟嘅。同埋好似有一啲 parade 啊咁啊，我自己就冇去過嘅，但係我有朋友去過啦。咁而我睇佢啲相嘅時候都覺得係好似好好玩咁樣啦。所以如果有機會嘅話，我都好希望可以喺4月嘅時候去 Seville 嘅。咁如果大家係咁啱喺呢一個季節嚟到呢一個西班牙嘅話咧，就可以去留意一下啦。第5個地方咧就係 Granada 啦。Granada 咧都係喺 Andalusia 嘅，佢亦都係一個非常非常之有歷史價值嘅地方啦，亦都係非常之靚嘅一個 city 嚟嘅。咁其實佢都係一個比較細 size 嘅一個 city 啦，或者係一個比較上大嘅 town 啦。點解咁多人會去嗰一度呢？甚至乎有一套韓劇咧，which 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啦，但係都係喺嗰度拍呢。頭先都有略略講過啦，就係西班牙咧曾經係由穆斯林佔領啦。Granada 呢一個地方咧係俾穆斯林管治得最耐嘅地方，佢亦都曾經係管治西班牙呢一班穆斯林嘅首都嚟嘅。佢喺13世紀嘅時候咧，就喺 Granada 起咗呢一個叫做 Alhambra 嘅皇宮啦。咁 apparently 咧呢一個 Alhambra 啦，除咗喺 Granada 好有歷史價值之外咧，亦都係喺成個伊斯蘭教入面咧，其中一個數一數二保存得最好嘅皇宮嚟嘅。所以如果大家去開 Andalusia 呢一個自治區嘅話咧，都係好值得由西維爾出發又好啦，或者喺第度出發又好啦，去 Granada 度睇一睇嘅。雖然頭先提過穆斯林咧侵佔咗部分嘅西班牙足足800年嘅時間啦，但係因為呢一個國家咧經歷咗好多次戰爭啦，所以咧其實喺成個國家入面嘅好多清真寺咧都備受摧毀啊。咁但係有一間清真寺咧仍然係保存得非常之好，咁就係喺我第6個想介紹嘅地方 Cordoba 呢一度啦。咁喺 Cordoba 咧最值得睇嘅咧就係呢一個清真寺啦。呢一間咧係成個西班牙咧保存得最好同埋最大嘅一間清真寺啦。但係有趣地咧，佢而家個名咧就係叫做 Cordoba Cathedral 嘅，即係大教堂嘅意思啦。咁因為咧喺呢一個基督教侵佔翻 Cordoba 之後咧，佢就將呢一個清真寺咧變成咗一個教堂，所以咧你入到去嘅時候咧係見到一啲清真寺嘅 setting 啦，但係咧有一部分咧係教堂嚟嘅。喺呢一度咧，你係可以了解好多一啲關於西班牙歷史嘅變遷啦。呢一個地方我覺得都係一個好 one of a kind 嘅體驗嚟嘅，所以如果咧大家係嚟西班牙嘅話咧，呢一個地方係絕對係唔可以錯過嘅，我覺得。但係如果大家諗住嚟 Andalusia， 即係包括咗 Seville、Granada 同埋 Cordoba 呢幾個地方呢一個區域度旅遊嘅話咧，就一定要注意一樣嘢啦，就係喺夏天嘅時候啦，尤其係7至8月咧，當地嘅氣溫咧真係可以去到40幾度嘅，所以咧其實係唔係好適合旅遊嘅。我會話某一啲景點啦，可能8月會閂門啦，但係熱到你根本就唔想出街嘅，即係你真係可能成日都係留喺間 hotel 度嘅。所以如果大家係諗住嚟 Andalusia 旅遊嘅話咧，其實我都真係唔係好 recommend 大家喺呢一段時間嚟嘅。如果可以避免暑假嘅話咧，就盡量避免啦。如果想知多少少其他嚟西班牙旅遊要注意嘅事項嘅話咧，可以睇翻以上呢一個 video 嘅。而第7個想同大家介紹嘅地方咧，終於輪到我啦，就係呢一個 Valencia 啦。咁如果之前有留意我嘅 video 嘅話咧，都知道其實我自己本人咧就係住喺 Valencia 啦。咁其實我喺西班牙都住咗好幾年啦，亦都有住過唔同嘅地方啦，包括係巴塞隆納啦。但係我自己個人認為咧 Valencia 係一個對我嚟講咧嚇最宜居嘅地方嚟嘅。咁 Valencia 咧就係 Valencian Community 呢一個自治區嘅 capital 啦。就算你未嚟過西班牙，我都相信你有聽過西班牙炒飯或者西班牙海鮮飯呢一樣嘢啦 ，which 係 paella 啦。咁其實 paella 咧嘅發源地咧就係 Valencia 嘅。咁因為咧 Valencia 咧係有好多米田啦，其實我諗你預成個西班牙最靚嘅米咧都係嚟自 Valencia 嘅。其實咧傳統嘅 paella 咧係冇海鮮嘅，主要係雞、兔仔同埋蝸牛咁樣啦。同埋 paella 呢一個字咧，其實唔係講緊呢一個飯，係講緊嗰隻鑊嘅。所以其實咧你擺啲乜嘢入去嗰隻鑊度咧，都係可以叫做 paella 嘅。個 concept 就有少少似小炒王咁樣咯。但係留意翻咧，就係好多 paella 嘅餐廳咧，星期一係唔開門嘅。同埋我哋咧係唔會晚餐食 paella 嘅，主要只係會 lunch 食嘅啫，因為都係比較上 heavy 啦。咁所以好多出名做 paella 嘅餐廳咧，夜晚可能唔開門，或者其實佢哋係會 serve 一啲其他嘅菜式，係唔會食到 paella 嘅。所以咧呢樣嘢就要留意翻啦。咁除咗 paella 出名之外咧，其實呢一度咧都係有一個好靚嘅海岸線啦。我哋有好多一啲唔同嘅 coastal towns 啦。咁有幾個喺 Valencia 嘅地方，我係想同大家重點推介嘅。第一個咧就係 El Carmen 啦，which 係佢哋嘅舊城區啦。
咁有少少似Barcelona 嘅呢一個 Gothic area 咁樣嘅，咁但係當然個感覺就不一樣啦，你睇嘅都唔一樣啦。呢一度咧都係有我哋嘅 cathedral 啦，同埋係有一啲大街小巷啊咁樣嘅，亦都有啲舞台劇啊，有啲 bars 啊咁樣，咁所以係幾有特色嘅。但係都係嗰句啦，通常呢一啲咁樣嘅 historical centre 咧，我都唔係好 recommend 大家喺嗰一度 stay 嘅，即係你唔好揾一間 hotel 或者 Airbnb 咧喺呢一個區域啦，因為咧都係夜晚會比較嘈嘅。第二個地方咧就係 Arts and Science City 啦，咁都係一個 one of a kind 嘅建築物啦，去打下卡啊、影下相啊都唔錯嘅。其實之前咧我做咗一個 video 係關於喺 Valencia 3日2夜嘅行程啦，咁喺呢一個 video 入面咧我會介紹多少少喺 Valencia 值得睇嘅景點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睇翻以上呢一個 video 嘅。咁而 Valencia 咧最 busy 嘅節日啦，就係呢一個3月嘅 Fires 啦，中文就係火節嘅意思啦。During 大概2至3個星期咧，成條街咧、成個 city 咧都好似着咗火咁樣嘅，即係都好似係一個 party mode 嘅狀態咁樣嘅。睇下你中唔中意呢樣嘢啦，係幾有特色嘅。但係我個人認為咧嚇，因為我住喺呢一度啦，所以咧其實都係有少少唔方便嘅。如果你對西班牙菜情有獨鍾嘅話，亦都係想試一啲最正宗、最 top 嘅西班牙菜嘅話咧，咁就一定唔可以錯過我第8個想介紹嘅地方就係 San Sebastian 啦。咁 San Sebastian 咧就係屬於西班牙北部一個叫做 Basque Country 嘅地方啦。嗰一度咧除咗係一個陽光與海灘嘅地方之外咧，就係其實咧佢係成個西班牙最多米芝蓮餐廳嘅地方嚟嘅。佢成個 city 啦 ，which is 係唔係好大啦，我諗例如大概係within 25 km square 嘅一個 area 咧，係有 over 10間米芝蓮餐廳嘅。咁而成個 city 加埋咧係有16粒星嘅。所以咧，如果大家係中意 gastronomy 啊，想去食一啲好 avant-garde 嘅西班牙菜式嘅話咧，咁就一定要 check out San Sebastian 呢一個地方啦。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就係咧，如果大家係想試任何嘅餐廳嘅話咧，一定要預咗 book。再我會話，如果你已經知道大概咩時候你會去西班牙，咩時候你會去 San Sebastian 嘅話咧，就預早睇定究竟佢哋有啲咩餐廳有咩 availability， 因為真係好爆嘅啲餐廳。大部分嘅人咧去 San Sebastian 咧，除咗個海灘好靚之外啦 ，which 其實成個西班牙都有好多海灘啦，就係為咗嗰一啲餐廳嘅。無論嗰間餐廳有星定冇星啦，我都強烈建議大家去之前咧就最好 book 定先啦，如果唔係咧就有機會食唔到噶啦。咁除咗你話米芝蓮餐廳之外咧，其實呢一個 Basque Country 啦，包括係 San Sebastian 咧，都係好出名食一樣嘢叫做 pinchos 嘅。pinchos 咧就係類似一個 small bites 咁樣啦，然後咧有一支竹籤咁樣啦。好多人咧都係會去一間餐廳度食幾粒 pinchos， 然後飲杯嘢，跟住咧就再 move on to 下一間 bar 咁樣嘅。咁所以去開呢個 Basque Country， 尤其係 San Sebastian 嘅話咧，我都好建議大家去感受一下嘅。嚟到最後第9位咧，就係呢一個 Santiago de Compostela 啦。咁佢就係 Galicia 呢一個自治區嘅 capital 嚟嘅。咁其實佢最出名嗰樣嘢咧，就係呢一個西班牙朝聖之路或者聖 James Way Camino de Santiago 嘅終點站嚟嘅。因為 Santiago 即係聖 James 啦，佢嘅遺體咧就係保存喺呢一個 Santiago Cathedral 入面嘅。根據官方數字啦，每一年啊都有50幾萬來自西班牙其他地方啦、葡萄牙或者係法國嘅人咧去參與呢一個朝聖之路嘅。咁其實我自己咧都有行過呢一個 Camino de Santiago 啦，而我覺得係一個我人生做過其中一個最好嘅決定嚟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知多少少我喺 Camino de Santiago 嘅體驗啦，或者係有啲咩需要注意嘅話咧，可以睇翻以上呢一個 video 嘅。除咗呢一個朝聖之路之外咧，其實 Galicia 咧都係好出名佢嘅嘢食嘅，有好多比較上貴價嘅食材啦，例如係熟成牛扒啊、八爪魚啊或者龍蝦啊、一啲扇貝啊，都係嚟自 Galicia 呢一個地方嘅。仲有咧就係佢哋咧應該係有成個西班牙最好飲嘅白酒叫做 Albariño 啦，所以大家就算唔想行呢一個朝聖之路，但係想去飲飲食食嘅話咧，其實 Galicia 呢一個地方咧都係好值得去旅遊嘅。咁以上咧就係9個我覺得嚟西班牙旅遊絕對唔可以錯過嘅地方啦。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嘅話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嘅。咁其實咧今日嘅 video 咧就主要係 cover 呢一個伊比利亞半島啦。咁當然其實西班牙咧都仲有其他嘅地方，例如係 Mallorca 啊、Ibiza 呢啲地方啦，仲有就係 Canary Islands 啊，我都冇 cover 嘅。咁但係如果大家係打算去呢一啲區域旅遊，而又想知多少少當地嘅旅遊資訊嘅話咧，都可以喺下面話俾我知嘅。如果大家真係諗住嚟西班牙旅遊嘅話咧，以下呢一個 video 我就會講多少少嚟西班牙旅遊要注意嘅事項嘅。好啦，今日嘅時間就嚟到呢一度啦，我哋下次見啦，Hasta luego。